家好啊，又係我哋啊！好耐冇見 ，Jackie 帶你走，今日走去邊呢？我哋每年呢段時間都會離開墨爾本嘅。今次由墨爾本呢經新加坡去關西機場，我哋會喺日本玩2個幾禮拜嘅。如果大家有興趣睇我哋嘅 vlog 嘅話呢，請留意我下一集啦。咁呢一集呢，我哋就會講下我哋點樣由墨爾本飛去關西嘅，因為我哋冇直航機嘅，所以一定要轉機嘅啦。咁你睇下喺亞洲邊個城市轉機嘅啫。咁我哋今次咧就揀咗喺新加坡轉機，成程飛機咧我哋都係用飛行里數換翻嚟嘅。而家係夜晚嘅8點幾，我好耐冇試過禮拜5夜晚機，仲要係翻完工。放工翻屋企沖個涼再攞行李嚟機場，我第一次咁樣做。第一班咧飛新加坡會坐 business 嘅，咁我哋可以喺上面瞓翻個覺。第二班咧就係 economy 咁飛過去嘅。咁我哋就同大家比較一下2班機有咩分別。其實每一班平均都要搭8個鐘、9個鐘㗎啦，2班都唔係特別短途嘅機嚟嘅。希望我哋去到日本嘅時候開精神啲。搭得呢個嘅商務艙，一定會試埋去個星航嘅 lounge。我未入過去墨爾本嘅星航 lounge，咁我哋就可以入去睇下究竟有咩食啦。我2個未食夜晚飯嘅，放工之後沖涼執嘢就出嚟啦。預咗喺機場入面食嘢嘅，所以點解咁早嚟？我好肚餓而家。好啦，我哋 check 完 in 啦。俾人哋發現我哋拎啲吉喼去，見到我哋個喼得4.5公斤，佢就話準備去買嘢你哋。冇錯，完全係吉嘅，因為嗰個喼係。會再買多1個喼翻嚟咧？應該唔會啦，冇咁多重量翻嚟啊！我哋記錄嘅咩？Money。A few inches later。嚇死我！我以為冇酒飲啊，原來佢收埋咗個角落頭啫，心都攣嚟陰公。我唔係阿康嚟嘅，只係我中意飲酒。好似幾好食咁喎，一陣攞。我未見過嘢。最近減緊肥，所以佢好耐冇食過咁重澱粉嘅嘢。養兵千日，用在一時。咩都冇諗，翻嚟就算。A few moments later。新加坡個 lounge 實在太細太窄啦，裏面乜都冇有暗喎。咁我哋決定咧就轉咗落嚟 Air New Zealand 呢個 lounge。嘢食都係普通，最主要呢度如果你想飲咖啡咧，仲有 barista coffee 喎。呢個中錯樓上淨係得機嘅咖啡啫。呢個種類其實都唔多，但係啲特別嘢咯，我見到你有漢堡包，又有呢個熱狗，跟住係有個四川雞。我覺得依家加落飯，唔知點解。跟住我想對得住良心自己減肥嘅成果，所以我有少綠色嘅嘢出現，良心過意去少少。Nice。佢如果 lunch 最後嘅意見係，覺得 Melbourne 嗰個新加坡嘅貴賓室，我覺得係相對暗啲啦，但係嘢食相對好啲嘅，因為佢有啲我中意食嘅嘢就係魚啦，咁同埋有意粉。咁然之後我哋就去咗紐西蘭航空嘅貴賓室，咁佢哋個種類就真係好西式嘅，啲嘢食就唔係我啱心水咯。咁但係佢個環境咧比較開揚少少，同埋比較光啲，咁我就比較舒服嘅。我覺得甜品都新加坡航空嗰邊多嘢啲嘅，所以大家自己考慮下，2個都麻麻地不過。咁我哋去搭飛機啦。Thank you。Hello, thank you for waiting. Welcome aboard Mr. Fu. Just stay right side over here, please. Thank you. Confirm your meal, you have the Angus beef burger. Yes. Would you like to have it after we take off or for breakfast? After we take off, After we take off, sure. 跟住佢就同我 confirm 咗我個夜晚飯啦。咁我係已經 pre-book 好嘅夜晚飯嚟嘅。咁佢就問我想起飛之後食啊，定係聽朝食？因為而家講緊咧起飛上到天空都12點幾㗎啦。咁佢就俾咗杯 champagne 我啦。咁飲完杯 champagne 咧，就準備起飛嚟緊架機終於褪出去啦，好趕時間。但係而家仲好熱啊，唔知點解冇冷氣。熱到咧，我哋個個都喺度要攞本 menu 喺度潑，真係好熱。第一次搭星航嘅飛機啦，咁我就介紹一下呢一個位置啦。佢比我想象中大好多，佢個座位其實都好闊落，你睇下。
我仲有成嚿喺度咯。你見到咧，佢個位係非常之大，我壓開咧都仲有位嘅，有個熒幕非常之大。佢唔係 touch screen 嚟嘅，所以一定要用遙控嘅，遙控就喺度。呢個有少少麻煩，因為有時咧呢個比較近，你 touch screen 都方便噶嘛。有啲 business 就話你掂唔到就話佢，但係呢個你掂到噶嘛。咁呢度咧就有個擺酒嘅位，可以擺少少嘢嘅地方。之後呢度有塊鏡，佢嘅 headphone 同埋佢樽水就喺度嘅。咁呢度咧就有張台啦，撳佢就會彈出嚟嘅一張台，都幾大張，但係有啲嘈啊。拖鞋，一對襪，同埋一個眼罩嘅。後面咧就有閱讀燈啦，有個位擺嘢啦，同埋有電掣同埋 USB 掣嘅。另外一邊咧就係插 headphone 嘅地方。咁呢度開頂燈啦，呢度開你側邊啲氣氛燈啦，咁即係你瞓覺用嘅。佢個 headphone 入邊咧有個耳罩嘅，罩住佢個 headphone 嘅。睇你有冇咁嘅需要咯，我拆咗啦就裝啦。哇，終於開始涼啦！我冇見到有任何耳塞，所以咧係靠呢個 headphone 咧，我哋 control 㗎啦。咁我哋今日咧係搭呢個波音777-300ER 嘅，比我想象中新淨同埋真係大嘅。因為用分換嘅關係咧，就會坐到唔同航空公司嘅商務艙。咁我哋回程嘅時候咧，就會坐另外一啲航空公司嘅咯喎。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話，記住留意我哋回程嗰段片啦。咁首先第一套戲就睇 Wicked 啦，下集。上集我都係飛機度睇嘅。下集繼續喺飛機度睇啦。呢班機係有 WiFi，都駁佢個 WiFi 先。佢送咗杯酒過嚟，所以有酒同得士。咦？呢個人乜都冇，佢嗰邊做得比較慢。食空氣，佢話俾大家知喺商務艙食空氣就係咁樣噶啦。趁個廁所乾淨嘅時候咧，就入嚟拍下，唔算好大，同Econ嗰個廁所差唔多大細嘅啫。不過香好多，同埋靚好多。點解咧？有花啊，有塊鏡喺度啦。即係你睇下，佢有一系列嘅燈。business 就會有毛巾啦。有 lotion 啦，廁所大細都係差唔多嘅啫。佢個垃圾桶係腳踏式嘅，所以都係非常之方便。不過有啲悶啊。No God！ 準備 serve 呢個夜晚飯啦。勁大張，哇！佢可以轉嘅張台。隔離黐住一粒提子俾我，你唔使。Oh yes, please. Yours is the Shiraz. right? May I? A Thanks. glass of water as well? Yes, please. Should I lift that a little bit more for you so that the height will be better? Is that okay? Yeah, it's good. Thank you. 原來張台仲要向上移嘅。Thank you. Can I get a croissant, please? Croissant, of course. Can I take away this little crumb here? Oh yes, please. 熱辣辣嘅 croissant，勁香。你睇下隔離嗰個食得幾開心。亞洲區航空公司啲嘢咧真係好食好多，所以點解咧？如果有機會咧坐 business 即係坐翻啲亞洲航空啲。Qantas 唔係唔好，但係 Qantas 咧就係基本嘅服務咯，即係有啲嘢食都係基本嘅嘢食咯。切開個 croissant 嘅時候超級脆，咁我而家就搽啲牛油入去啦。好肥，前幾個禮拜減肥就為咗禁食嘅。佢入邊咧就佢唔係煙韌，係有啲韌，但係個外面咧就焗到好鬆脆，所以外面好好食。主菜都嚟埋啦。佢要攞個鉗幫我上，有少少熱嘅個碟係，佢就話啦 enjoy 點解咧？佢話個牛肉真係好厚好厚。佢呢個醬味咧好邪惡，佢唔會係好衝擊嗰種個味道係幾吸引，好食嘅。有啲遠聽唔到佢講咩，但剪片嘅時候我就會知嘅啦。
嚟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咧？唔識欣賞嘅人係咁上下。Coco 油嘅味道啊，我真係搞唔掂。我食翻我個 burger 先啦，睇下有幾厚啦，大家。所以頭先連個 flight attendant 都同我講話，佢都冇見過咁厚嘅牛肉。呢一位咧就喺度鋸扒啦。哇！真係 medium rare 喎，OK 喎佢。食落去唔差嘅，但係因為可能我放咗一陣咧先食，咁所以我覺得個面係有少少乾身，但係裡面咧其實個肉汁都幾夠，即係牛肉味都好重嘅，不過不失咯。隔離又上次咗我一嚿牛肉啦，好食過上次先呢嗰嚿，冇咁多筋，始終喺半空中咧，所以冇嗰種牛肉嘅原力同香味，爭少少。好啦，set 好咗張牀啦。對於一個1.8米嘅人嚟講呢，係有少少頂腳嘅呢度。不過向上瞓啲呢，就應該冇咁頂腳。瞓覺啦 ，Good night。 The next morning. Thank you， 拜拜。Thank you。頭先喺呢個新加坡機場呢，我哋就休息完，沖咗個涼啦。咁我哋就去咗嗰啲商務式嘅貴賓室啦。因為好普通裏面，同埋去沖涼嘅地方咧都好細，比較污糟，所以我哋就冇特登行啦。而家就上咗第2程飛機咧，正式飛緊去關西機場啦。由新加坡去關西都要6-7個鐘，咁我哋又有另外一餐嘅。咁飛到過去關西機場應該係日本時間下晝4點幾啦。咁我哋而家再等緊隻飯，啲嘢食嘅香味飄緊出嚟啦。我哋今次咧就係坐呢班機嘅第72排，最後一排啊。咁呢一排得2個位嘅啫，同埋咧有非常之闊落嘅位置 ，Kevin 最中意嘅位置。嗰個位咧，你係升降嘅時候唔可以放袋。趁而家等緊食飯嘅時候咧，介紹下呢一班飛機先啦。今次坐呢班咧係波音787嘅飛機，我哋去到第74同75排咧，淨係得2個位嘅啫，出面。咁中間永遠都係3個嘅。咁有個熒幕啦，我自己帶一個架可以放電話喺度，佢有 USB， 佢嘅 headphone， 佢嘅燈掣啦，有個杯架，同埋有佢張台嘅。張台打開之後咧，勁搞笑喎！張台打開咧，佢有塊鏡喺度。咁我哋今程咧係坐呢一個嘅 economy啦，所以就相對窄啲嘅。但最後呢排都還可以，我暫時都未算話會頂到好前面。前面挨落嚟少少，我都仲可以接受。咁就有啲袋仔俾你放嘢啦，都幾多位置可以放嘢。入到嚟經濟艙嘅廁所啦，其實大尺同頭先嗰個真係唔係爭得幾多。頭先商務艙都係差唔多大細嘅啫，但係設計都係冇咁靚啦，冇嗰陣香味添到埋。係咁樣，呢個正常廁所出邊已經排緊餐啦，我哋最後一排，應該有排先排到我哋。開始食飯啦，我哋餓死我啦！我哋呢一程要飛6個鐘啊嘛，而家仲有3個半鐘。哦，咁都係2個半鐘開始 serve lunch。有2款嘅 lunch， 一個係豬肉飯，一個係雞肉意飯。佢有前菜嘅喎，哦，前菜係 soba 嚟嘅喎，之後佢有汁菇，佢仲有餅，好飽，我見到好多碳水喎而家。如果我哋而家唔食嘅話，要出到去大阪市中心嘅時候，放低晒行李先再食嘢嘅話，就餓死街頭㗎啦。我哋4點幾落機，我哋搞掂晒啲嘢，可能都要5點幾6點先到翻㗎啦，就食飯。啱啱咧睇下個 tray 上面有咩嘢嘅時候，就發現咧仲有紫菜，仲有 wasabi 嘅。
個包要搽牛油，呢個要撈，之後仲有芝士加餅，我好忙呢一餐。將個 wasabi 指落去，指醋倒埋落去啦。睇嚟好勁啊！我食咗一劈話晒，再撈唔勻。所以我點解要擺喺個醬入面撈勻佢先？將個 wasabi 攪開先，唔係就會好似 Kevin 咁樣。食下我呢個嘅意粉先，好熱佢嘅意粉，好香嘅茄汁，預計到嘅味道，其中芝士意粉。即係換咗第二盒飯咧，係呢個嘅 slow cook pork 嚟嘅，好似係將配飯嘅。咩汁嚟嘅咧？黑椒汁嚟嘅，係啩？燒汁喎。但係咧，我覺得佢個飯咧好好食。嗰個日本米因為都係珍珠米嚟嘅，係短米嚟嘅。不過肉甜甜地都係有啲似日本餐嘅感覺嘅。我記得啊，個 menu 寫 miso 嘅，有啲似五花肉咁。最緊要佢色澤均勻，又肥又瘦。好食呢個飯。意粉咧，你係預計到佢咩味嘅，同你諗嘅味道一樣。但係呢個飯咧，真係冇諗到佢咁好食。好啦，我哋終於嚟到日本。